今日點解嚟個 WA Museum 呢？就係有咩特別呢？就係因為佢最近翻新咗喎。咁呢度睇到佢係遺留，即係保留翻嗰陣時個樣啦，一部分咁樣啦。咁而家佢翻新咗就係咁靚啦。咁我而家入去俾你哋睇啦。Alright， 嚟到咗啦，我而家就喺呢度啦。咁 WA Museum 咧就喺呢個地方啦。咁其實咧，成個地方係一個 campus 嚟嘅喎。咁呢度有 Art Gallery 啦，又有呢個嘅 State Theatre Centre 啦，跟住咧又有 TAFE 啦，即係中文係叫做嗰啲咩職業學院啊。咁 obviously 呢度有個 library 啦。咁我而家就喺呢度行落去個正門俾大家睇啦。Let's go！咁佢每一層都有2個至3個嘅 exhibition 啦。咁我而家去嘅地方叫做 Wildlife。咁頭先去咗嗰個地方叫 Collection， 係講近時啲歷史啊，點解啲人嚟澳洲啊，因為 Gold Rush 啊 and stuff like that 啦。呢度有個 open 勁靚嘅 balcony， 係 between 2個 exhibition 啦，2個 events 咁樣咯 ，so cool 打卡呢個必去嘅地方啦。咁呢度就 show 咗俾我哋睇袋鼠嘅祖先就係咁嘅樣啦。咁呢個 museum 咧就免費入場嘅，咁佢係1年365日都開嘅，除咗聖誕同埋 Anzac Day 入唔開啦。咁呢個地方真係好啱一家大細啊，或者〜
講翻佢哋未裝修之前呢，個 ceiling 呢就喺依度嘅喎。咁而家呢，佢哋留翻依個 ceiling 啦，因為好靚啦，跟住再 apply 落而家新嘅 museum 度。So cool, man！咁呢度有咁大地方呢，就係有行2-3個鐘都未必行晒咯。咁而家我哋去到第Level 1，咁都嘥咗成個幾鐘啦已經。如果你每個地方都 stop 跟住睇呢，哇唔止2個鐘啦，真係。咁而家係新年啦。咁呢度都有個 section 講啦，啲 Chinese immigrant 1847年。呢個係個 project 咁樣，其實嘅 actual 地氈係咁樣嘅。跟住睇下啲 details 啊，有得 zoom 近啊 ，so cool man！Ready for this? Check it out. Wow. 頭先我喺上邊行過嚟搭 lift 咁落嚟啦，咁而家可以睇到個 Blue Whale 嘅成個 whole skeleton 啦 ，massive man。Alright, thanks for watching, guys. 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嘅話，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嗰個鐘仔咧，我一有新片咧就話到俾你知㗎啦。下集見，拜拜。